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咧原本名都冇嘅，我而家咧就叫佢做甜辣炸豆腐。咁啊，點解本來名都冇咧？因為呢一個今日要教大家嘅菜式咧，真係要多謝阿太嫂啦，即係我老婆。點解咧？因為呢一個餸咧，其實基本上我係平時諗唔到食咩啊，是但啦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咁啊太嫂咧就話：喂，好食喎！喂，你不如教啦。我話吓，呢個都教？哦，怕老婆會發達啊嘛，所以我未發到達嘅，慢慢嚟。即刻開始啦！好簡單，豆腐呢個咧，我喺超市度買嘅啫。咁我見到硬豆腐買，咁跟住咧呢一個係咩啊？鹽滷硬豆腐買咁樣，冇鹽滷唔緊要，硬豆腐就得㗎啦吓 OK， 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揾個廚房紙幾張啦，咁樣，搣開佢先啦。咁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咧就要將嗰嚿豆腐咧，因為佢濕㗎嘛，浸住嘢㗎嘛，輕輕力撳一撳佢sorry， 呢邊係跟住咧。即係四邊咧，六邊啊，對唔住，都咧整一整乾啲水佢 ，OK？ 用少少陰力啊，唔好整爛個豆腐啊！點解我哋要咁樣壓啲水咧？咁因為我哋一陣要炸啊嘛 ，OK？ 咁咧太多水分咧，咁就炸得唔好噶啦。好嗱，假如你覺得喂咁樣壓都唔係好辦法喎，就會嘭嘭聲㗎咁樣。如果你真係驚嘅話咧，有另外一個方法嘅，就係咧你鋪啲毛巾喺度啦，咁然後上面都毛巾夾住個豆腐，然後咧就揾多一塊呢啲咁樣嘅板擺喺個豆腐上面，然後喺個板上面咧就放啲罐頭啊或者一個煲啊咁樣，唔好太重喎，會砸爛㗎嚇。咁然後咧就等佢慢慢咁樣自己壓啲水出嚟 ，OK？ 咁你擺佢半個鐘9個字咧，乜都夠㗎啦嚇 ，OK？ 不過咧嗰個就多啲時間，咁樣咧都夠㗎啦。因為我平時真係咁樣去做嘅咋 ，OK？ 好，咁而家你要做啲咩咧？就要預熱一鍋油啦吓 OK？ 好，豆腐放喺度先，跟住切一啲葱花。咁啊，我點解唔切咧？就因為我屋企食好多葱嘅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常咧都會切定一兜喺度嘅吓 OK？ 好啦，咁一兜葱咯噃，然後跟住個食譜倒定2個醬出嚟，呢一個咧就係辣豆瓣醬啦。周圍都有得賣 ，OK？ 英國啊、加拿大都有嘅呢個。咁啊，但係呢一個咧，我唔知外國有冇。呢一個咧就係叫做雞醬，係一支嘅。不如攞俾你睇下，成日都有人問呢支 ，boom，OK？ 撳住個名先，見到啊？雞醬，咁樣係一支嘅 ，OK？ 佢咧直情話咩啊 ？Sweet chili sauce for chicken， 所以咧就係叫雞醬啦。如果你真係冇嘅話咧，你揾一啲咧甜酸醬咧，啲泰國甜酸醬，其實呢個就係泰國甜酸醬。假如你甜酸醬都揾唔到嘅話咧，你可以海鮮醬溝茄汁，我唔知啦。茄汁咧都好冇咧，海鮮醬啦，海鮮醬好啲嚇，不過唔好落咁多。All right， 好就係咁啦。需要嘅嘢仲有簡單到咧，我就唔記得咗雞湯。All right， 睇晒啦。一眼睇晒，咁我哋可以開始做嘢噶咯噃。好啦，第一樣嘢要做嘅，咁梗係切咗啲豆腐佢啦。咁呢一個形狀咧，我覺得已經係 very good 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將佢切咗一半先。我哋要粒粒啊嘛。死粒啦呢個，呢個細一啲。哎呀，切得好核突啦。咁即係3粒啦呢個。切一半。咦？但係唔係喎？呢個係咪可以4粒咧？細粒啲啦，算啦，食多嚿啦。好，呢個好似大啲喎呢嚿。真係喎。好，切好晒，分好晒啦，咁樣。而你嘅油咧就應該咧係熱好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炸嘢噶啦，呗。好啦，炸嘢，咁我哋開抽氣扇，強勁。好啦，然後咧中火熱住佢啊吓 OK， 好啦，咁咧介紹下呢個油先。今日咧我呢個油咧係用一個米糠油。咁啊，日本嗰啲米糠油，呢個米糠油咧健康啲啦嚇，咁啊同埋咧炸嘢咧都非常之好用噶，同埋咧好快就熱噶啦，咁樣咧係我覺得非常之好用嘅嚇。OK， 好嚟啦噃，一次過咧我哋就唔想炸咁多，我哋又唔想用太多油。OK， 嗱咁我哋睇下個油幾時得咧？嗱，你見到個木筷子咧起晒泡，
咁咧即係 ready 啦。炸豆腐喺屋企炸嘅話咧，油溫一定要高㗎嚇。咁如果你真係要計嘅話咧，要去到差唔多180度咁樣去炸嗰個豆腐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索晒啲油咧，炸極都炸唔到㗎啦。OK， 好嚟啦噃，夠熱啦。咁我哋咧小心翼翼地就放佢落去啦，係會有好多泡嘅，所以小心啲。OK， 如果真係驚嘅，用一個兜幫你。OK， 咁炸咗之後咧，你就用呢一個殼咧撥一撥啲油啊嚇。嗱我炸慣啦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如果唔係炸慣嘅話咧，就唔好一次過落咁多啦。OK， 咁落4粒先啦，4粒咧可能會安全好多嘅嚇。OK。嗱，炸到咁上下咧，你就可以撥一撥啲油啦。其實頭先咧開始咧都係撥一撥啲油嘅，因為咧如果你一落就去撥嗰啲豆腐咧，有啲危險。個危險就係咩咧？個豆腐咧佢都未炸好，你就撥佢咧，佢就有機會整爛㗎啦。嗱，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原來已經炸得好好啦。假如你見到呢兩個豆腐黐埋喎，即係你整極都整唔開，咁咧，你用把刀分開佢，咁咧就得㗎啦。OK， 基本上咧，你炸到佢咧呢一個咁樣嘅顏色咧，即係淺啡色咧，咁都 OK 㗎啦，已經。OK， 如果你想深啲，又或者咧個豆腐乾身少少咧，你就炸耐少少啦咁樣。咁啊點樣睇佢再乾啲咧？就係呢啲表面嘅泡咧，其實係水蒸氣嚟嘅。咁如果開始越嚟越少嘅話咧，即係話嗰個豆腐咧係越嚟越乾身啦。咁越嚟越乾身嘅豆腐又有啲乜嘢嘅着數咧？就係因為一陣咧，我哋會煮嗰個汁噶嘛。咁咧佢就會將嗰個汁咧勁索落自己嘅身度啦。咁你自己諗下咯喎。好啦 ，OK 啦。咁然後咧 keep 住個油溫啦，我哋咧就將嗰啲豆腐放喺一個隔網嘅兜度啦。哇 ，perfect， 正啊！咁當然你又要再試下個油溫，睇下佢哋係咪好好啦，係好好嘅。如此類推，你就可以繼續咧放第2 part 嘅豆腐落去噃，炸嘢啦。好啦，嗰個豆腐經已炸好，而家咧我哋可以咧將所有嘢撈埋一齊啦噃。首先咧，我哋就要用一個慢火咧燒熱個鑊，因為咧我哋要炒一炒嗰啲豆瓣醬啊、雞醬啊咁樣，整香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撈埋啲豆腐噶啦。仲有。如果你覺得咧，今次呢一個食譜咧，你係幾中意嘅，即係中意啲咁簡單嘅食譜嘅話，即係太少 suggest 嗰啲啊，不妨喺留言度話俾我聽啦嚇。即係如果係嘅話咧，我話整多啲超級簡單嘅嘢啦嚇。多謝太嫂啊，真係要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已經係整熱咗個鑊啦，咁我哋咧就落啲咁多油啦。啲咁多得啦，然後快手咯噃，落豆瓣醬、雞醬，輕輕兜佢啦，跟住咧就落你嘅雞湯啦，仲係細火嘅我哋 ，OK， 好，跟住咧你可以校翻呢一個中火，燒翻滾啲醬啦。喂，仲有唔好有個錯覺咧，聽到嗰個雞醬咧係咪有雞喺入邊㗎咁樣？我驚有人真係咁問啊，冇㗎，佢咧呢一個醬咧係貨雞，即係俾你食雞嗰陣時用嘅咁樣，咁就係甜㗎啦。總之係好啦 ，OK 啦。跟住咧豆腐倒落去，然後咧就兜下佢啦。兜下兜，繼續中火啦嚇，兜多陣嘅要煮下佢，咁啊等佢咧索翻少少汁落個豆腐度，哇正啊！你見到煮下咧〜嗰啲水分咧就開始冇噶啦，即係話啲豆腐已經係索緊佢哋啦。嗱，你見到咧嗰啲汁咧就嚟冇嗰陣時咧，葱落少少葱落去，哇，落翻多啲，搞掂上碟食嘢啦喂！食嘢啦，哇，點算？真係有機會一個人都吔得晒嘅喎，跌咗粒添，哇 ！Look at this， 好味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嗱，冇落鹽啊、豉油啊嗰啲咁嘅嘢。至於咧嗰個豆瓣醬同埋嗰個雞醬嗰個份量咧 ，up to 你嘅。我呢個食譜個份量咧就係我自己中意嘅。假如你想
甜啲嘅，雞醬多啲，豆瓣醬少啲。OK， 咁但係有機會咧，因為你少咗豆瓣醬咧，嗰個鹹味咧就會冇咁多啦。Alright， 一個好簡單嘅食譜，太嫂話要教嘅。如果你哋唔中意咧，揾佢算賬啊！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又要多謝翻佢喎。OK， 好啦，如果有啲咁嘅食譜，你哋又中意嘅話咧，我係會繼續做嘅。多謝大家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多粒。